狄志遠議員，多謝主席。即係我第一樣想問咧，關於嗰個職訓嗰個定位啊。咁呢幾年咧就大學即係大專發展都好蓬勃啦。咁即係而家大學咧收生都好緊張。咁究竟職訓局喺呢個情況之下咧，點樣定佢嗰個定位？因為我哋理解咧，應該係職訓局同埋一般大學咧，應該有兩個好嘅選擇，培養一啲唔同嘅人才嘅。咁呢方面嘅定位係喺而家咁嘅情況之下點樣咧？第二樣嘢咧就究竟社會人士、家長、學生咧係點樣理解職訓局嘅服務啊？因為咧好多人都覺得咧我讀唔到大學就去職訓局啦。或者頭先我聽你講咧，你係針對 Band 2、Band 3嘅學生嘅，即係好似個定位上咧，係一啲入唔到大學嘅學生咧去讀職訓局，呢個我覺得唔理想嘅，因為我哋原意咧係兩個唔同嘅路徑，咁按住學生嘅志向啦同埋社會需要而訓練嘅，就唔係話我讀唔到一個次選，咁呢個成個嗰個動機都唔太理想。究竟你哋想理解？雖然你做多宣傳功夫啦，你哋點理解家長、學生、社會職訓局嗰個嘅角色啦？咁第三樣嘢就係人口下降啦，中學生人數都減少，未來3年你哋點樣面對呢個挑戰呢？多謝主席。好，請唐生。係主席多謝狄議員嘅提問。首先呢，就係我哋嘅定位，我哋嘅定位係為香港特別提供嗰個技術人員呢一個方面，所以我哋其實喺我哋所有科目裏邊咧，最主要嗰個咧就係高級文憑嘅課程，呢個係不變嘅。我哋就係主要嘅提供者，所以呢個係我哋唔會改變嘅做法。咁就至於學位嗰啲，有大把其他嘅院校去做，我哋唔會做嘅。但係咧，我哋仍然咧係會做一樣嘢，我哋會係將我哋嘅一個高科院咧係就而家提供緊一個本科嘅學位啦，我哋係會將佢咧係提升做一個嘅應用科學大學。我要強調嘅就係應用科學，因為我哋唔做一般傳統大學所做嘅嘢。我哋就算係去即係升格做一個咁嘅應用科學大學，個目標都係要提供翻個高級技術員 technologist 呢方面嘅人員，去配合翻香港社會嘅需要。咁第二樣嘅咧就係唔係我哋唔去頭先我可能誤導咗，唔好意思。我頭先所提咧就係啲 Band 2、Band 3學校咧比較歡迎我哋入去。我好想入晒去所有包括 Band 1嘅學校，咁但係我哋都入㗎嚇，但係咧有時啲 Band 1學校就話即係都唔需要即係嘥我哋時間啦咁樣，咁我冇辦法啦。但係如果佢哋有興趣咧，我絕對樂意去做。我諗有一樣嘢係狄議員你講得好啱，其實咧我哋所介紹我哋係唔同嘅行業俾我哋嘅學生知。佢唔係一定要淨係做一啲嘅即係乜斯咁樣。其實香港有好多種唔同行業。咁我諗起碼呢方面咧，我哋有啲工具咧可以幫到唔同學生咧。就算佢唔嚟我哋讀都冇問題㗎。佢要知道咧唔同行業咧有咩嘅發展機會，咁可以幫到佢。另外仲有一個人口下降。人口下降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咁就最主要咧就唔係淨係收生，而係咧為香港係提供個技術員。所以我哋就同香港政府傾咗好耐，亦都好多謝教育局咧係嘅同意啦。我哋就希望咧吸引一啲外地生，因為生小朋友都生唔切嘅咁我哋一定要靠咧係引入多啲嘅外地生去補充我哋嗰個香港嘅人口不足。所以咧我哋好希望咧喺呢個職專嗰個生留港工作計劃咧，我哋希望做大做好，希望佢變為一個唔係試驗計劃，係一個比較長久嘅計劃。咁當然咧，呢個等香港政府睇下個試驗結果再考慮。多謝主席。